2日咧，去六合田，去樂山大廈啊，去雲南咩玉龍雪山啊等等，變咗觀光呢個全部都係由嗰個即係部門幫佢安排。但係喺呢一次嘅即係報告裏邊咧，其實就好少呢個提到嗰個即係社區關係處嗰個問題。哇！今日咁多報章都揭晒出嚟嘅時候，咁啊真係喊打咁滯。其實我就覺得咁喎，我睇完所有即係嗰個報告嘅內容咧，同我之前睇報紙嘅冇乜大分別嘅啫喎。我懷疑佢係唔係呢個抄報紙㗎？就係將報紙剪報咧，重新打過啲字之後，就變成嗰個嘅即係調查報告啦。今次佢咁講嘅就係個調查報告裏邊咧，會比較詳細地咧就列出咗入邊嗰啲物品，例如即係之前佢講到話送禮嘅時候都唔知佢送咩禮㗎嘛，但係今次終於即係話好詳細咁列咗出嚟啦。例如紀念筆咧就有84支，例如呢一個嘅廉署嘅牌匾有148個，呢一個香港建築模型有28個，啤酒杯有5個，照相機有1個，咁啊呢啲雕塑啊呢個曲奇餅有29個，咁啊同埋咖啡杯就50個啦。呢啲全部都即係比較詳細咁喺呢個報告裏邊即係列咗出嚟啦。咁即係睇完佢知道佢買咗啲乜嘢，咁之後原來買咁多咖啡杯嘅，即係唔知係咪即係贈慶啦。咁另外就原來有即係月餅啊同埋曲奇啊咩有分別有29罐啊咁樣。咁去到最尾係即係有人因為送咗個香港建築物嗰個模型俾人，咁要坐6年，定係話有人送咗香港建築物嗰個模型俾人咧，結果俾人鬧幾句，即係到底係點咧？咁呢結果係而家個即係嗱，而家就係只係話佢涉及嘅一啲叫做違規嘅行為啦。咁所以可能嗰個嘅即係佢係會將佢嘅長俸攞出嚟捐俾蓬斯圖慈善基金啊，定係請大家食一餐飯啦？抑或即係原來佢送嗰個建築物模型係一個赤柱監獄嘅模型嚟嘅，送翻俾自己啫。咁到底係點樣啫？而家即係咧一方面咧就係佢係涉及違規嗰部分咧，其實冇得即係冇得懲處佢啦。好似你話齋最多就係佢交翻啲長俸，或者唔俾。如果佢攞嗰個嘅即係長俸咧，佢一個月咁樣攞嗰啲有2隻㗎嘛，一隻唔知咩一筆過攞。好似呢個係合約酬金類。咁總之就係因為佢都係之前係公務員啊嘛，總之佢係違規嘅話咧，咁就可以有呢個咁嘅即係最嚴重嘅懲處，拆爛咗 ICAC 招牌喎。係啊，呢個刑事毀壞嚟嘅，刑事毀壞嚟嘅，破壞公物啊，好大罪嘅呢一個。即係我哋啊，你撞爛咗個咩街邊嗰啲嘅欄杆咧，都要罰錢㗎，啦，係啊，都要賠啊。所以呢個係呢個刑毀就係冇得追究㗎啦，即係應該就係。但係以今時今日嘅標準嚟講，會唔會唔係懲罰，反而係委任佢一啲公職啊？佢真係做咗呢個。